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唔錯嘅收入嚟嘅。咁因為咧我平時係 work from home 啦。去 pet sitting 咧，其實就唔會話花我太多時間啦。我咧有時會喺朝頭早去啦，有時會喺我 lunch time 嘅時候去啦。呢啲都唔係太阻礙到我平時嘅活動嘅。而呢幾百磅嘅收入咧，其實真係可以 cover 到我平時養貓嘅支出之餘咧，都仲有剩嘅。做 pet sitting 其實可以揾到幾多錢？呢一份副業又值唔值得做呢？我喺英國咧做 pet sitting 呢個 side hustle 咧，就係由舊年11月開始啦，到而家差唔多有5個月啦。咁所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2月同埋3月嘅所有 booking 啦，同埋咧當中我係可以賺到幾多收入嘅。咁如果大家對呢啲內容有興趣嘅話，咁我哋就繼續睇落去啦。咁首先講下2月嘅 booking 先啦。2月咧，其實我一共咧有4個 booking 嘅，都唔賣關子啦。我咧總共咧喺2月嘅收入咧係320磅。大家咧可以喺以下呢張圖咧可以睇到所有 booking 嘅 details 啦。當中咧係包括 pet sitting 嘅時間啦、日子啦，當中個收入係幾多啦。而呢個收入咧已經係減咗平台收嘅一啲 admin fee 嘅。咁跟住就會見到貓貓嘅名啦，同埋我咧就 tag 咗佢哋一啲唔同嘅 booking type。首先咧，第一個 booking 呢個叫 Arky 嘅貓咧，其實佢主人咧係12月嘅時候咧已經第一次 book 我噶啦。咁咧去到2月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佢第4次定第5次 book 我噶啦。所以咧佢係一個真係 repeat customer 啦。跟住咧第2、3行咧，大家會見到其實係同一個 booking 嚟噶啦。咁咧呢個 booking 咧係為期咧1個月嘅。咁但係咧佢一開始咧就只係 book 我星期2同星期4啦。佢本來咧係有朋友星期6日都會幫佢睇貓啦，但係後嚟就係因為佢朋友原來唔係咁識貓啦，所以咧佢之後就問我可唔可以星期6日咧都上去幫手嘅。所以呢個 booking 最後就變咗4個星期，然後每個星期我會上去4次啦。咁第3個 booking 咧，大家都見到 Luna 同 Dobby 咧，其實係2隻 BB 貓嚟嘅。咁呢個 booking 咧係由2月底開始啦，佢係一個 weekly recurring 嘅 booking 啦。我第一次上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啱啱個 owner 先領養完佢嘅第2日，係因為佢咧有時咧係要翻 office 做嘢啦，咁佢就希望佢翻 office 嘅時間咧都有人幫佢睇下隻貓嘅。星期咧佢會叫我上去2至3次。呢一個 booking 直到而家咧我都係有一路幫佢照顧緊嘅，我都攞咗佢嘅 permission 啦，我都拍咗啲片嘅，之後咧我會再 share 俾大家睇。咁最後一個 booking 咧比較特別咧，就係佢咧係一個 daycare 嘅 booking 啦。咁因為佢個主人咧想我留喺佢屋企咧耐啲嘅時間，所以我哋最後咧就協商咗咧用 overnight 嘅 rate 啦。咁但係咧就變相係一個 daycare 嘅時間。咁我咧就留喺佢屋企 work from 佢屋企。咁對於我嚟講咧係完全冇問題，因為我平時都係 work from home 啦，我只係換咗個 location 喺嗰度做嘢啦。咁咧我朝頭早咧就9點會去到佢屋企啦。跟住收工嘅時候咧，5、6點我先至離開嘅。仲有一點咧，就係 Jojo 同 Tiger 咧係2隻豹貓嚟嘅。今次咧係我第一次真係見到豹貓，同埋真係摸同埋照顧豹貓，所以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好新嘅體驗。咁呢4個咧就係我喺2月份嘅時候嘅一啲 booking 啦。我會話2月雖然接嘅單數唔係好多啦，但係當中係有成個月嘅 booking 啦，亦都有一啲係 recurring 嘅 booking， 所以我覺得2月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咁跟住呢個 section 咧，我就會講下3月嘅 booking 啦。咁我自己會形容咧3月係一個好 full 嘅 schedule 嘅 booking， 因為咧我一共接咗7個 booking。雖然咧拍片呢一刻咧我只係完成咗一半啦，咁但係咧月尾其實已經排晒所有schedule 噶啦。咁而3月全部都係 drop in 嘅 visit 嚟嘅，咁有啲係1個 visit 啦，有啲係2個 visit。最特別嘅咧就係3月咧有3個 booking 咧都係為期2個星期嘅，而其中一個咧仲要係香港人嚟添，佢就只需要我隔日上去啦，所以你咧喺睇到價錢方面都會有少少唔同嘅。而之後咧有一個 booking 咧係以前嘅一個客人咧 refer 我俾佢朋友嘅，佢哋係會互相幫大家睇貓啦。你見到得1日，因為前面啲日子咧係佢朋友幫佢睇啦，剩翻1日佢唔得閒咧，咁就叫我上去幫手嘅。而最後咧，你會見到呢個 booking 咧，巴黎呢個 booking 咧係寫住121 visit 啦。咁係咩意思咧？咁121嘅意思咧就係咁佢 book 我3日，但係咧佢每一日其實係想我上去2次，但係因為頭尾咧就係佢哋飛同埋翻嚟嘅日子啦，咁所以咧第1日咧就淨係夜晚上去啦，第2日咧就係朝頭早夜晚，第3日咧就淨係朝頭早嘅。咁呢個 booking 特別地方咧就係佢哋已經 pre-book
book 咗我 Easter 嘅日子啦，咁所以其實呢2個月咧我都會上去幫佢哋照顧隻貓嘅。咁大家都已經喺呢個表度睇到所有 details 啦。咁其實我3月份所有 booking 咧加埋揾到幾多錢咧，係525磅嘅。我諗咧，大家喺聽到我呢2個月嘅一啲 booking 同埋收入之後咧，大家心裏邊都有個概念啦。究竟做 pet sitting 呢個 side hustle 可以揾到幾多錢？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唔錯嘅收入嚟嘅。咁因為咧，我平時係 work from home 啦。去 pet sitting 咧，其實就唔會話花我太多時間啦。我咧有時會喺朝頭早去啦，有時會喺我 lunch time 嘅時候去啦。呢啲都唔係太阻礙到我平時嘅活動嘅。而呢幾百磅嘅收入咧，其實真係可以 cover 到我平時養貓嘅支出之餘咧，都仲有剩嘅。雖然咧喺3月呢500幾磅咧，真係我覺得去到 full booking 啦，先至去到500-600磅啦。咁但係咧其實之後咧，如果調高少少嘅價錢嘅話咧，我覺得有機會咧係可以去到600-700磅都有機會嘅。講完收入之後咧，有一點我都想同大家講下嘅，咁就係咧當中嘅交通費用啦。以我自己而言，我咧一般係選擇咧係步行距離咧20分鐘內嘅一啲 booking 嘅，因為我附近咧其實好多人養貓，呢個範圍入邊咧已經有好多人揾我做 pet sitting。但係咧，如果係 day care 或者 overnight 咧，其實我係自己可以接受去到 travel distance 要30分鐘以內我都 OK 嘅。咁所以咧，一般咧我都唔太需要花交通費啦，我自己就冇車啦。如果你有揸車咧，咁就會更加方便啦。咁但係如果你同我一樣冇揸車咧，咁你都可以考慮一下，係咪淨係接步行以內嘅一啲 booking 咧？又或者如果你真係要搭車去嘅話咧，嗰個交通費咧，你都可以再同嗰個 owner 商討嘅。咁不過如果人哋要 add on 俾錢俾交通費嘅話，咁佢哋就可能會揾另一個 sitter 咯。跟住呢，因為我而家去到第5個月啦，我覺得自己都算係有少少心得，點樣去維持穩定嘅單數目。第一樣真係好重要呢，就係 pet sitting 呢樣嘢呢，回頭客係十分之重要。因為你都知道啦，其實貓呢係一種好講習慣嘅一種生物嚟嘅。咁所以如果主人呢揾得你第一次，下一次佢有需求，佢其實會一樣揾翻你嘅。啱啱都有提過阿 Key 嗰個客人呢，其實佢已經係 book 咗我5至6次啦，而且佢仲將我推薦埋俾佢嘅朋友啦。咁所以其實咧，我覺得每一個 booking 你第一次上去嘅時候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次咯。咁就係你第一次表現得好咧，人哋就自然會繼續揾你啦。阿 Key 嗰個主人咧，其實佢有同我講啦，好 surprise 我其實會留咁耐陪佢隻貓啦，因為咧我嗰次咧最長嘅時間其實留咗成個鐘頭，因為佢隻貓實在太得意，我都唔捨得走啦。佢咧就話上一個 sitter 咧去嘅時候咧，就真係淨係清咗貓砂啦，餵完糧咧就走啦，可能留咗10至15分鐘咁樣就走啦。所以咧佢之後咧就 keep 住都係 book 咧都會揾我嘅。真係我自己咧其實有時間嘅話咧，我係會選擇留耐啲啦，陪下隻貓啦，因為我其實自己都有養貓啦，我明白。如果去咗旅行咧，人哋嚟我屋企，我都唔想佢淨係擺低糧，淨係清貓砂就走。我都希望咧佢可以留低多啲時間，真係陪我隻貓玩下嘅。咁不過咧，其實你喺個平台上面咧，人哋 book 你咧，個平台會寫明係30分鐘啊，淨係1個鐘頭咁樣嘅。咁所以咧，至少咧我會留夠30分鐘啦。如果時間許可咧，我先會延長嗰個時間嘅。仲有一點就係想提一提咧，就係我自己咧每一次上去 visit 嘅時候咧，我都會打卡嘅，即係入去嘅時候咧，我就會 WhatsApp 俾個 owner 話俾佢聽，我而家入去啦。跟住走嘅時候咧，我就話俾佢聽，我而家離開啦。咁咧俾佢實際知道我咧係留咗幾耐時間嘅。而第二個重點咧，一定係你要累積好評啦，一定要累積好嘅 review 啦。而我咧會喺嗰個 booking 完嘅時候咧，交接翻條鎖匙俾嗰個 pet owner 嘅時候咧，我就會提醒佢，如果覺得 OK 嘅話咧，歡迎咧俾個 review 我啦。其實通常佢哋都好主動會寫俾我噶啦。呢度咧我都想提及一點咧，就係有啲客人 book 我嘅時候咧，問會唔會想 off app 咁樣 book。其實我自己嘅做法咧，就係通常第一次咧，我都會希望佢喺個 app 上面 book 我嘅。我覺得呢樣都係保障翻雙方啦，因為真係有咩事咧，我哋都可以 through 個平台去解決啦。而且咧，佢第一次 book 我嘅時候喺個 app 度咧，其實佢都可以留 review 俾我咯。咁呢個我覺得係對兩邊都有好處嘅。而
然後咧，我想講真係萬事起頭難，所以咧第一個單嘅時候咧，我係 apply 完咧11月嘅時候咧，其實我都等咗好耐先接到第一張單啦。但係咧喺佢俾咗好評我之後咧，12月因為聖誕節旺季嘅時候咧，我諗可能好多 pet sitter 佢哋都 full booking 啦，咁所以咧12月嘅時候咧，我就開始有多啲嘅 booking 入嚟啦。然後咧到而家2月3月咧都比較穩定嘅。咁我覺得大家如果最初咧想接到第一張單嘅話咧，真係可以第一單、第二單嘅時候咧調低少少自己個價錢啦，又或者接受遠啲嘅地方啦。完成咗頭幾張單之後咧，你有 review 開始啦，之後嘅單咧就會陸續咁樣嚟噶啦。而你嗰個價錢咧，你係可以之後咧，你接咗多啲單之後咧，你先至去調整嘅。所以我覺得咧頭幾次咧，你唔介意嘅話咧，你可以將自己嗰個價錢調低少少啦，等你咧儲咗個 portfolio 咧，之後再去調整翻自己嗰個價錢咯。跟住咧，好想同大家講一個好有趣嘅經歷啊，就係咧我有一日出街啦，跟住咧就見到人望住我屋企喺窗台瞓緊覺嗰幾隻貓啦，跟住咧嗰個人就問我啊，係咪你啲貓啊？咁樣我就話啊，係啊係啊咁樣啦。之後我哋就好 casual 咁樣傾咗一陣貓經啦。然後咧佢就突然問我啊，你去旅行嘅時候咧，你會唔會揾 pet sitter 㗎咁樣啦？然後嗰一刻咧，我以為佢想 out job 啦，即係我以為佢想叫我揾佢做 pet sitter 啦。跟住我就actually I'm doing pet sitting. Are you doing the same thing？ 跟住咧佢就話唔係啊，係佢之後去旅行咧，佢想揾人 recommend 一個 pet sitter 俾佢啊。跟住我就唔小心推薦咗自己俾佢啦。最後佢都 book 咗我嘅，咁佢嗰個單咧係5月嘅時候嘅。不過呢個真係好有趣咯，真係唔小心行出街咁樣都會接到一張單。咁所以咧，我發覺原來俾你啲鄰居知道你有養貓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咧，你可以喺從中咧推薦自己啦，等佢哋咧旅行嘅時候咧諗起你咧會揾你幫手去做 pet sitting 咯，係啦。最後咧，我就想講下咧做 pet sitting 咧對我嚟講嘅優點啊、缺點同埋挑戰係啲咩啦。咁當然第一樣嘢做 pet sitting 嘅優點就係時間好彈性啦。通常咧個主人都唔太 care 你幾點上去嘅，只係佢希望你嗰段時間咧都可以差唔多時間上去咁就得啦。所以咧，如果你係真係 work from home 啊，其實咧呢個時間真係好彈性啦。就算你係有翻工咧，你都可以同佢講你希望係翻工之前上去，又或者喺你放工之後呢啲時間上去嘅。第二件事咧就係我覺得個收入副業嚟講咧都係唔錯嘅。咁當然呢個係睇下你接咗幾多單啦。跟住有2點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優點嚟嘅。第一咧就係我咧有機會咧參觀唔同嘅人嘅屋企啦，同埋咧我發覺呢一件事對我嚟講咧都係幾有趣，因為咧當我去到唔同人嘅屋企嘅時候咧，我咧可以睇下佢哋買咗啲咩俾隻貓用啦，或者用一啲我從來冇用過嘅用品，例如我自己咧係用開豆腐沙、礦沙啦，咁但係咧我去唔同人屋企嘅時候咧，咁佢又梗係有機會係用唔同嘅貓砂啦，可能會用紙沙啦、木碎沙啦，又或者係嗰啲叫咩水晶沙啦，咁所以咧，哇！我真係試勻晒所有貓砂咧，咁可以 compare 唔同貓砂有啲咩好處，有咩唔好處。咁跟住第2點咧，就係我覺得自己真係識多咗好多朋友、好多貓友啦，仲要咧大家都係住附近，所以咧呢一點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優點嚟嘅。尤其是咧係我幫佢手照顧幼貓嗰個主人啦，因為咧佢係第一次養貓啦，而且佢嗰2隻係幼貓，咁我自己嗰2隻貓都係由 BB 貓開始養起啦，所以咧我哋係傾好多偈咯，咁所以呢件事都係我其中一樣覺得係好開心同埋係其中一個優點嚟嘅。咁跟住就講下缺點啦。第一就係收入會比較唔穩定啦，不過對於我嚟講呢，我只係當佢係一個 side hustle 啦，就唔係一個缺點嚟嘅。第2點呢，就係如果係一個好短嘅日子咧，其實係性價比咧有啲低嘅，即係我講緊嘅可能係1日嘅 booking 啦，因為咧你1日嘅 booking， 你之前都一樣要做 pre-visit 啦，之後都一樣要去還鎖匙啦，即係你人哋 book 你1日，但係你其實要去3次嘅，時間上面咧好似唔係運用得咁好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會考慮嘅嘢就再加埋嗰個距離啦。如果係好近嘅話咧，我係唔介意接嘅，因為我會考慮到佢今次 book 完你啦。可能佢下一次係去長旅行呢，咁所以可能第一次係1日，但係可能下一次呢將會係1個星期或者2個星期嘅咁樣嘅 booking 嘅。
咁最後咧挑戰上面咧就係想像到 pet sitting 其實有機會遇到啲突發狀況啦，例如走失貓啦，開門嘅時候隻貓走咗出去啦，不過呢啲都係可以避免嘅。第二件事咧就係真係有機會喺你去嘅時候咧就係發生意外，又或者隻貓病咗啦，咁呢啲都係你需要去處理嘅事。咁不過咧我就暫時未有遇過呢啲問題嘅。跟住咧，最後我想講下咧，有啲咩人係適合做 pet sitting 咧？我會話第一點咧，你一定要好有耐性啦。跟住第二點咧，就係你一定要好中意貓啦。第三，我覺得係 optional 嘅就係你自己有養貓啦。咁點解我會講 optional 呢？因為其實好多人去旅行啦，佢哋揾自己嘅朋友幫手啦，朋友都未必有養過貓啦。基本去照顧貓呢並唔係一件難事嚟嘅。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自己係冇養過貓，但係你又中意同貓玩，你又想試下做 pet sitting 去揾下外快嘅話，我覺得你都可以考慮嘅。你可能一開始呢，就試下幫你嘅朋友照顧下貓，學下一啲照顧貓嘅最基本知識，點樣 feel 糧啊，點樣清貓砂，其實呢啲都係手板眼見功夫嚟嘅，唔會話太難。咁你之後啦，有咗呢啲少少嘅經驗啦，咁你就可以開始去接單。咁如果你真係未養過貓，但係又好想做 pet sitter 嘅話咧，不妨留言俾我聽啦。可能我之後咧會做一條 pet sitter 新手入門教學，講解下咧做 pet sitting 要做嘅一啲基本嘢同埋要留意嘅事項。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如果有任何問題，任何關於 pet sitting 嘅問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如果你也想成為下一位爆紅創作者，請打開下方資訊欄鏈接，一起來投稿吧。